喺拼多多買嘅中國版 Master 4，價錢人民幣700幾啦，睇下先啊！人民幣729蚊，咁啊評語之後就褪翻2個9俾你，咁就比起香港我問過999，同佢講價可以950蚊香港，咁當然啦，香港有保養啦，呢個就係全國保養啦。咁究竟係咪一樣嘢嚟嘅咧？咁啊要睇下究竟係咪揾我笨實，定話係老翻啦？重量咧，咁呢個咧我就用呢隻嘅以前。攞個燈落嚟先啊，燈光猛啲。呢個咧我用咗幾年㗎啦，咁啊Logitech一向都係好襟用嘅。咁咧有3個，1、2、3個係可以3個 device 咯，咁就都係藍牙嘅 connection 嚟嘅，呢個就係。咁佢咧插電有個 USB 插嘅，咁通常都唔好用噶啦，我都係藍牙接3個嘅啫。咁呢隻咧好好用嘅，因為咧夠晒 cheap。呢隻咧當年咧都係喺大陸買，喺淘寶買嘅。嗰陣時喺淘寶啦，唔係喺拼多多啦。我係用咗，我諗都有6年、7年咁上下啦。咁啊仍然係可用嘅，但係咧見到網上面介紹呢一隻，咁就佢有個碌喺側邊啦，有個按掣喺度咯，又有震動啊，有依樣嗰樣啊，即係體感震盪啊，咁啊所以試下。咁啊依家開嚟睇睇究竟係點樣樣。佢話一開就唔退噶啦，咁啊梗係唔開，咁買嚟做乜咧？係咪？咁啊退嚟，咁你哇！咁佢咧就話呢隻咧，因為咧白色佢叫做灰色啦，白色呢隻咧特別平，所以先有729蚊嘅。黑色咧係特別貴嘅，咁所以咧我因為價錢嘅問題啦，咁我都唔會介意白定黑噶。咁啊，因為爭成百幾蚊，咁最多係買啲嘢落貼落去嘅啫。OK。哦，冇噶咯喎，乜都冇噶咯喎，得呢個，然之後呢度，嗱，呢有個 Condo， 即係咪嗰隻叫做咩啊？手指 USB， 但係佢 USB 係 Type C 嚟嘅，咁俾你用喺 notebook 度，即係MacBook 就啱晒㗎，因為佢係好似係話 for Mac 㗎呢個，呢個隻款喺拼多多係話 for Mac 㗎。咁 anyway 啦，依家就算 desktop 都有 Type C 噶啦，好多 desktop 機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啊充電線係冇嘅，得一張紙，咁有乜都冇啦。OK，係咁多。咁原來個開箱好簡單嚇，咁有個黑掣，咁黑掣咧就係有少少滴喎，震地嘅喎。呢個位有啲滴嘅喎。咁然之後撳第2個，有呢個位有震少少喎，第3個，第1個 OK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一陣間連線出嚟睇下啦，咁幾靚仔嘅，我覺得手都幾好嘅。呢度咧好似有個膠殼咁樣感覺，唔知道膠殼咪可以褪出嚟嘅，不過唔使啦。呢個唔知咩掣咧？呢個掣，因為咧我舊呢隻 mouse 咧，中間個掣咧
撳完之後呢，呢度冇滴冇個 kick 嘅。撳咗之後呢，有一格一格嘅個碌就會。但係呢個呢，感覺唔到喎，係咪都有一格格嘅感覺喎？不過呢一格格呢，就比較實在啊。咁啊 size 咧明顯大隻啲嚇。咁就個底咧，咁啊懶係有呢個嘢。咁我見到咧拼多多上邊咧有一啲貼紙咧係貼呢個位嘅。咁啊墊高少少都冇刮花啦，刮花呢個底啦，或者刮花你張台啦嚇。咁就呢度三個掣 ，which is 咧呢度都有三個掣嘅。咁呢個側邊嗰個碌咧，我唔知有咩 function 啦。咁啊重量咧，因為呢個係叉電嘅，咁呢個係換電啦。重量咧差唔多，我覺得 OK 嘅，係啦，都幾好唔錯。嗱呢個 click 咧，好似唔係咁明顯嘅 click 嚟嘅。呢個咧滴滴聲嘅，聽到。嗰個咧，呢個就冇滴滴聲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就同呢個嘅手感差唔多，側邊個掣。但係呢個上高嗰兩個咧就好似好唔明顯啊，嗰個 click 嘅，唔知會唔會唔啱用，唔習慣用嘅，唔會唔啱用嘅。係啦，咁啊簡單嘅一個開箱啊。咁啊呢粒嘢唔可以唔見。OK good。